好，今日嚟玩，一日跑晒澳門全部山。咁而家喺金巴站9點鐘，準備過澳門啦，搭金巴係啦。好，而家上咗金巴，咁而家過緊澳門啦。應該大約9個字就會到澳門，跟住再轉101X 巴士，跟住就去起點係啦。咁啊，近排都啲山賽都玩得七七八八，咁就今日19號啊冇山賽，得啲路跑賽，咁啊可以玩下自己啲 plan 咗好耐又想玩嘅路線。咁啊過嚟澳門就一日跑晒13座山啦，咁啊全長33公里，800幾爬升，希望就6點前可以跑得晒啊，唔使入黑。好，過咗關，而家搭101X，應該喺北區警司處嗰度落，跟住就行去起點。好，而家等巴士。好，北區警司處落車，行去起點。好，一日跑晒澳門全部山，咁而家開始。咁啊，第一座山望下炮台。咁而家上緊去啦，咁啊而家10點40分，今日3條友啊，完成呢個路程啊，一日行晒澳門全部山，跑晒澳門全部山，即係吹到好勁啊 ！total 13座，咁啊上山咧我就會噏下嘢嘅，係啊，即係有啲資訊性啊嘛，係啊，啊你哋想聽就聽啦。有導賞服務提供啊，係咁啊13座山，好邊13座咧？第一座望下山，第二座馬鳩石，第三座松山，第四座大炮台，跟住第5座主教山，第6座西望洋山，第7座小潭山，第8座大學山，第9座大潭山，第10座就九澳水庫高頂，第11座咧就路環中間，即係中央山叫做12座就踏石塘山，最後嗰座就炮台山，係啦。咁咧，首先講下呢個望下山嘅資料啦。咁呢啲資料咧由 DeepSeek 提供嘅，係啦。有咩講錯咧，千祈唔好揾阿邦啊，揾 DeepSeek 得㗎啦，係啦。亦都唔係揾 Google 啊，直接揾 DeepSeek。OK。咁啊，呢座望下山咧叫連峰山。好啦，咁呢座山幾高咧？得60米嘅啫，以前就叫連峰山。咁啊，1849年之前咧，呢度係清朝啦嘅權力嘅最後堡壘。咁山上面有座望下炮台啦，係清朝官員咧。咁呢個兩港總督祁英巡視澳門時嘅唔知乜嘢之所啦。咁1844年。中美之間咧第一個不平等條約，望下條約咧就喺呢座山下邊嘅普濟禪院觀音堂簽訂嘅，咁咧就俾呢個望下呢個名咧就再入咗中國嘅史冊入邊嘅。咁1849年咧，葡軍就佔領咗炮台啦，咁啊成為咗軍事禁區咧，長達100年。咁咧直到1960年咧，先至開放啊！咁而家啦，我哋漫步緊呢條咧就係望下山徑，環境非常優美啊！咁啊，留意兩個地方啦。第一個山頂嘅觀音蓮花園，呢座咧由葡萄牙設計師同埋雕塑家設計成嘅現代觀音像，同埋中國傳統嘅廟咧自然不同啊！佢咧靜立於蓮花之上，簡潔而莊嚴。基座咧更係一個小型展覽券啦，呢個係中葡文化交融嘅絕佳體驗。第二個點咧就係炮台裏邊保存完好嘅地下指揮室、彈藥庫同埋炮位。咁咧一陣我哋會經過會望一望呢啲軍事遺跡嘅。咁咧另外望下山咧就係一個叫做黑鬼洞啊，係啦，黑鬼山洞。
咁咧點解有呢個名咧？就係因為望下山咧，以前駐守呢度嘅軍官咧，就唔係睇下先，係由黑人啦，好似係由黑人駐守，所以就叫黑鬼山洞、黑鬼山，係啦。咁炮台喺1960年咧就停止使用啦。咁葡歸撤離之後咧，軍營就一度荒廢啦。一陣我哋再睇睇黑鬼洞嘅。好，黑鬼洞嘅名點解得嚟咧？就係因為駐守喺度咧係非洲裔嘅葡軍。咁咧加埋公園裏邊咧有好多天然嘅石洞，一陣我哋會睇下個石洞嘅。咁咧所以就叫做黑鬼山啦，呢度。好，我哋就到山頂。嗱，可以影相啊！我喺上面等大家自己影。轉頭再影啦，我影一影上面先。嗱，呢個就係炮台啊，望下山炮台啊，同埋啲軍事遺跡啊，兩個炮台喺度。咁呢度應該就係所謂60米高嘅山頂啦。望下呢啲景色先。好，跟住我哋去睇黑鬼石洞。喂，山頂標高處。60米高，哇，好高啊！仲見到澳門嗰個塔喎，嗰個旅遊塔。咩 Google 喺咩啊？喺維基揾㗎。落山可以跑下，係啦，跟住經過呢個兒童遊樂場，兒童遊樂場轉左就會見到嗰個黑鬼石洞啦，黑人石洞定唔知黑鬼石洞，係一個天然嘅石洞嚟嘅啫，即係90%似香港嗰啲銀礦灣石洞嗰啲，即係。係啊，不過佢依個咧原本係唔通嘅，冇開採過礦石，因為依個係一個純天然嘅石洞嚟嘅啫。好 ，KO 咗第一個望下山，而家去第二座山馬交石。咁啊，沿依邊落山小路。路跑加山跑加導賞，再加埋定向啦，要睇埋地圖啊！而家翻市區啊，跟住向下一座山進發。就係你打籃球咧？右手邊就係望下墳場，咁而家沿住馬路跑，跟住就上馬交石山。好，而家上第二座山馬交石山啦。又係 Deep Sea 導賞嘅環節。咁咧，我哋而家所在嘅就係馬交石路喎，係澳門一個相當傳奇色彩嘅地名。關於佢嘅由來咧，有幾個有趣嘅傳說喎。最流行嘅説法就係當年咧，媽祖娘娘喺澳門咧踏石升天，有塊石頭咧就留咗喺呢度，咁啊好似個碼頭咁，所以叫馬交石。但係原世已經不存在啦。咁另一個説法咧，更貼近歷史嘅喎，認為馬交係澳門嗰個葡名叫 Macau 嘛，而石咧就係指呢度曾經存在嘅海邊巨石，所以就叫馬交石、Macau 石、Macau Stone 啊。咁無論傳説如何啦，馬交石嘅戰略位置咧，直到好重要啊！請大家睇睇下，而家山上係澳門海事同埋水務局嘅辦公室，係啊。咁啊，掌管澳門所有嘅航運同埋碼頭啊、水務係城市命脈所在。旁邊呢個有個優雅嘅建築咧，係由古老嘅馬交石炮台改建成嘅環境保護局
大家不妨想像一下喺幾百年前咧，咁呢度係點行？睇下先，應該繼續直行。睇下先，轉左，跟住轉左。喺幾百年前呢，呢個澳門半島嘅東北咧海岸線炮台咧就對住呢個大海，話守衞住呢個澳門嘅門戶喎。而如今咧，因為大規模嘅填海造地咧，海岸線已經向前咧推進咗幾百米啦。咁我哋腳下咧就變成內陸啦。咁呢個變遷咧，淨係澳門咧滄海變桑田嘅最直觀寫照。係啦，好，碟舌導賞完畢，咁我哋繼續往山頂進發。哇！有棵好大嘅榕樹啊！嗱，依個就馬交石炮台啦，到啦。你哋可以影住先，我行入去。1851年，哇！仲有條橋添喎，犀利啊！護城橋，嚟啊！呢度好似我都未嚟過，上次好似我冇行上嚟。炮台位，呢度就冇炮。哇！風景優美啊！前邊見到條橋。呢條應該友誼橋，應該就炮台位得一個嘅。呢度就係放低同埋升高條吊橋嘅裝置。呢度冇標高柱啊！不過個景唔錯啊！呢度係啊，好靚啊個景。影多次呢個大炮台嘅 shot 先，哇，好大，正啊！跟住翻落去啦，第2座山完成，1個鐘都唔使啊！香港有乜可能行2座山？半個鐘行2座山。呢度有3個機槍嘅炮口，呢度又有一個。呢個嘅設計係內闊外窄，用磚砌嘅石同磚。好，而家落山，又跑2下。呢邊不如又跑下先，呢度好超啊！呢度呢條路係放跑步嘅，岸邊。而家去第3座山進發，就去松山，係啦。係啊，呢度有纜車坐啊，即係喺山頂嗰度唔叫山頂，山腰，咁啊坐落嚟幾分鐘嘅啫。不過嗰啲景都幾靚嘅，我都坐過一次。我好似喺山頂就坐落嚟嘅，係啦，亦都可以選擇喺呢度坐上去。不過我就好似要收錢，收幾蚊，唔記得幾多錢啦。係啊，我哋就選擇行上去。好，又到咗碟舌導賞嘅環節。
而家喺身處咧就係松山啦，咁啊上緊山頂。咁啊松山又叫東望洋山啦。咁啊高幾多咧？高91米。咁咧係澳門咧當之無愧嘅地標核心。山頂咧有一座東望洋燈塔，就喺1865年起成嘅，係中國沿海第一座咧，都係遠古最古老嘅現代燈塔啦。佢通體嘅雪白，咁啊有啲黃色線條點綴嘅，過去百幾年咧，每晚都會發出巨大嘅光束嘅，為茫茫大海嘅船隻咧指引道路喎。做咗3萬啫，每晚做2。係澳門作為航海嘅象徵啦。咁啊鄰近燈塔咧就係一座叫做聖母雪地殿嘅教堂，充滿住驚喜。咁佢嘅外觀咧就係典型嘅葡式建築，但係咧教堂裏邊嘅壁畫咧就融合咗中西藝術嘅風格啊，描繪咗聖經嘅故事啊。其中咧甚至出現咗咧中式嘅雲牆圖案，喺澳門咧文化融合嘅獨特瑰寶。咁咧，我哋跟住上到去咧，就會行呢個環山跑步徑。喺澳門咧嘅市民咧最中意嘅健身路線之一啦。但係好多人唔知道咧，重生嘅體內咧係一個空心嘅。二戰嘅時期咧，澳門咧就宣布咗咧中立，為咗避免呢個戰火咧，咁啊開鑿咗防空洞啊，作為避難所嘅，係啦。咁好似有3個A、B、C 洞啊，冇記錯嘅話。咁而今咧，部分嘅防空洞咧已經變咗展示廊啦，裏邊咧模擬咗當時嘅情景啊，係啦，陰冷潮濕嘅環境，咁咧可以令我哋感受到戰爭嘅壓迫感，同埋澳門嗰度特殊嘅歷史啊。咁咧一陣我睇下會唔會去個防空洞望一望啊？雖然我都已經望過啦，繼續上先，係啦。而家我哋要上翻去嗰個纜車嘅終點位，跟住咧我哋會睇防空洞，睇到幾多座，係啦。而家時間咧就有嘅，睇多啲嘢都得。跟住咧就去教堂同埋東望洋燈塔。今日咧正好啊撞到佢咧，就係開放日咯。希望咧上到燈塔頂望一望啊！之前嚟咧都冇入過呢個燈塔睇。哦，呢個松山洞咧，洞口已經被封啦，係啦，冇得入啦。應該新燒焊啦，燒翻死嘅嘢，禁止進入。呢個係另一個入口，係啦，呢個不嬲都入唔到。嗱，呢個其中一個炮口，你見到一隻門，係啦，全部通嘅。哦。係啦，咁你喺某一個位咧就會出翻嚟呢度，望到呢度出邊。另一個炮口。落山，又落場，我嚟到教堂同埋呢個燈塔呢度啦，同埋松山防空洞 A。咦，今日唔係唔開啊嘛？寫乜鬼？展覽佈置工作 set， 今日開放日。哇，好靚啊！喂，我哋上咗燈塔先。
好彩啊！喂，要排隊啊！對，我哋3蚊派雙喎，喺樓下嗰度。唉，快啊快！呢度快！哇，終於到我哋！哇，正啊！東望洋燈塔，我可以即刻殺上去先。難得今日開放日，我哋率先空地位有個窗口。哇！呢啲係木嚟㗎嘛。哦。好。慢慢行，慢慢行。哇！好大級喎，呢啲樓梯。哇！好窄喎都，肥啲啊！哇！正啊！哇！我等咁耐都值得嘅，係咪先？哇！靚到咁喎，大佬！係啊，唔好吹甩頂帽得啦。澳門旅遊塔，跟住呢度新葡京，哇！塔石廣場，落返落去教堂。哇！終於睇完啦！我想望下個鐘，正啊個鐘，舊啊嘛。好 ，thank you。我要加速啦，入唔入去睇？兜個圈啦。有冷氣嘅呢度好似。係啊。呢個迷你教堂聖母。快啦！係啊，呢個咪東望洋燈塔，頭先我哋喺上邊咯。喺呢度東望洋燈塔逗留咗好耐啊，頭先排隊啊，係啊，起碼半粒鐘啊，而家要追翻啲時間，而家都成差唔多12點幾啊，淨係行咗3座山，仲有10座啊，大佬，澳門半島都未走啊，唉，要追翻啲時間。睇車。愛都酒店，夷為平地。
跟住就經塔石廣場，穿過一堆遊客區，咩大三巴嗰啲，過埋。進入風塘斜巷，呢度啲建築好靚啊！係啊，呢度係文青打卡位啊，係咁依拍下啦。好多靚女着晒靚衫嚟打卡啊嘛，嚟全部 model 啊，呢啲 model 啊，係啊，影相打卡位，係啊。对，你帮我拍，我这样。再上。可以啊，好，各位，我哋嚟到今日嘅第4座山啊，大炮台啊。咁而家咧，我嘅腳下咧就係大炮台啦，就落於呢個此山之上啦，係澳門世界遺產歷史城區嘅絕對核心啊！故事咧始於耶穌會，早喺16世紀末啊。耶穌會咧就喺度起呢個會院啦，同埋聖保羅學院嘅，即係大三巴嘅前身啊！我睇下點樣上山頂先，應該依邊啦，唔知啊，係啦，有風過香港係啊，係啦，咁為咗保護呢個重要嘅宗教咧，同埋教育地區啊，佢哋喺17世紀開始咧就起呢個龐大嘅炮台啦，咁咧搞咗10年先至完工啊。後來咧炮台咧轉為葡軍嘅軍事要塞啦。喺相當嘅長時間入邊咧，澳門嘅防禦中心咧，甚至長期禁止華人入內嘅。炮台上面呢啲古炮咧，就指住四面八方咁守護住咧呢片土地啊！大家請睇下呢個位置咧，就對住大三巴，睇唔到嘅，係啊。咁咧呢個絕非巧合啊！佢體現咗多年嘅軍事同埋宗教嘅緊密結合。而家大炮台係澳門博物館嘅頂層啊！咁咧，我建議大家搭電梯嚟啊，唔好好似我哋咁樣行嚟。喂，點解上唔到頂嘅？個入口喺邊啊？咁咧喺呢度制高點咧，我哋可以進行嘅有趣嘅時空閱讀啊！咁近處係玫瑰堂，咁啊舊城區同埋葡式建築啊，遠處係現代嘅新葡京啊、中銀大廈，形成一個強烈嘅對比喎。生動咁樣講述呢個澳門從一個小漁村去到國際都市嘅傳奇故事啊！哇！呢個碟攝嘅內容都係有啲少少廢廢地啊，係啦，唔好怪佢。我而家都係揾緊個入口上山頂，係啦，應該係呢邊嘅，冇記錯嘅話。係啊，再跟翻你，係分一半深度遊，再深度遊。係你可以咁揀。好多嘢睇啊！澳門依個就係澳門博物館，下邊全部好多嘢睇。咁呢度就係啲炮台位啊，係啊。哇！到頂啦，係啦。我得書特嘅棟樓一齊罩落人哋攞口上罩嚟。又嚟啊！打卡嘅時候，邊個有字㗎？有紋路㗎。頭先行錯咗少少路，不過我都兜得返大三巴望一望，係啦。咁跟住睇完大三巴就去西望洋山。今日好似有活動搞啊，有音樂會喎。
哇！唔知咩料，點解市政署今日又開放啊？求你兜個圈啦，完全係慢於進度啊，超慢啊！而家仲未離開澳門半島啊！救命！哇！就係咁啊！就哦，淨係開放花園。哦，可以啊，喺度等你啊。加上浙江都4年了。好，快閃市政處，佢唔係開放咗好多區域啫，一眼睇晒。好，澳門舊總督府開放日啊，係啊，又係啊，極好彩啊！19號啊，開放日啊，今日入去望一望。哇！入嚟呢度仲要過安檢啊，真係犀利！呢個好似某啲新聞發佈會見到嘅畫面。咁就應該證明喺呢個蓮花廳。哇！叫阿特朗普嚟坐下嗰啲啊，好有氣勢。哇！特朗普同阿習大大傾晒面。最勁邊個創作？哇！靚到不得了呢個！呢啲去飲宴啊，去波嘅啫。哇！佢嗰啲真草定假草嚟嘅？搞嘢！擺多啲水浸。辦公室。好了好了，我就到那里去。即係都係傾生意。攞值錢值錢，全部都藍色嘅喎，即係清啲料到。參觀完畢。仲有後花園，哇，不得了！式嘅建築。哇！呢條嘢幾肥美，不過我哋香港啲水塘嗰啲都冇咁大條嘅真係，啲水塘幾多咁靚啊！大潭咯，大潭咯，係咯。
晒成個 view 啊，正。OK， 又翻嚟啦，頭先周圍玩啊，咁又翻嚟行山啊。咁咧而家第5座山主教山聖堂同埋山，咁啊有另一個名啦，就叫做西望洋山喎。咁咧歡迎嚟到主教山啦！呢度咧正式嘅名稱又叫西望洋山喎，係澳門半島嘅有一個精神高點。咁咧又係同埋軍事咧有少少相關聯嘅。咁咧主教山咧由古至今咧都瀰漫住濃厚嘅宗教同埋寧靜嘅氣息嘅喎。喺山上面有一座非常之優雅嘅西望洋聖堂啊！咁咧喺1622年咧就開始建造嘅喎。最初係一位主教啦，為感謝聖母庇佑澳門擊退荷蘭人入侵而建嘅小聖堂啦。咁咧我哋而家睇到個樣貌咧就係1935年擴建而成嘅。咁咧大家一陣睇咧可以注意去教堂頂部嘅聖母蒙照升天雕像啦，佢雙臂張開，面容慈祥，彷彿咧係庇佑緊咧整個澳門灣嘅。咁咧教堂嘅旁邊咧有個模仿德國、法國啊路德聖母顯現地而建嘅洞窟，裏邊咧供奉着一個路德聖母像，係信徒虔誠祈禱嘅地方。咁主教山周圍咧都係澳門傳統嘅高尚住宅區啦，好多歐陸風情嘅別墅依山而建，環境優美，令人心曠神怡，係咩？另外咧喺山頂大家都會望到宏偉嘅西灣大橋同埋澳門旅遊塔嘅。咁咧左邊咧就係加勒比總督大橋，右邊咧可以話遠眺到啦呢邊係啦橫琴啊，珠海橫琴。咁咧呢度係欣賞咧澳門日出日落嘅絕佳景點，咁好多電影啦同埋分照都喺呢度取景嘅。咁我而家就嚟行到去教堂嗰度啦。哇，好靚啊！之前攞嚟咧係好夜先嚟到，而家開埋門可以入去睇喎，應該係啦。呢度咧啲歪鏡先影得晒，即係好彩呢部一張 cam 夠歪，影晒成座。咁用 iPhone 歪鏡都得嘅，係啊，正啦！呢度有另一個聖母像啦，背光。咁見到係新葡京呢個永利，嗰度唔記得乜嘢呢個，跟住澳門觀光塔旅遊塔、西灣大橋，跟住遠啲應該珠海。我又係打卡嘅時間，好入去碌一碌，保持安靜。保持安靜啊，各位。呢啲就係我導賞所講嘅歐陸式別墅啊！但係點解好似冇人住咁嘅？全部都有自己車房啊！好，各位，我哋又翻嚟啦！而家係我哋行第6座山啦。嗱，而家上緊咧就係媽閣山。咁咧，咁呢個可以話係澳門嘅起源之地喎，大家一定聽過啦。當年葡國人咧就喺海上面登陸嘅，咁咧就問當地嘅居民呢個嘅地名嘅時候咧，居民咧以為呢度，佢哋問咧係身後嘅廟叫咩名，咪就入去媽閣咯，嗰度叫有個媽閣廟啊。跟住咧葡萄人咧就誤會咗，咁咧佢哋將麥考呢個名咧就變成而家澳門呢個麥考啦，係啦。咁喺山上面嘅
媽祖閣，即係媽閣廟係澳門咧最古老歷史嘅廟宇之一啦，已經超過500年歷史啦。佢背山面海咧，供奉着海神媽祖，係漁民航海者嘅精神寄託。咁咧廟宇就依山而建啦。咁咧由石窟、大殿、呢個雲人殿等咧就組成嘅，充滿咧中國傳統嘅韻味喎。香火咧就至今都非常之鼎盛嘅。咁咧從媽閣山嘅角度咧，可以眺望澳門內港，視覺非常之獨特啊！一陣望下，我哋咧可以睇到來往呢度嘅船隻，對岸嘅灣仔唔係香港嘅灣仔，以及現代化嘅高樓。呢度咧係咁受澳門作為海洋文化同埋民族信仰交匯點嘅最佳位置。好靚！每當咧媽祖佛誕嘅時候咧，呢度近時係人聲鼎盛啊，熱鬧非凡嘅。好 ，AI 導賞到此為止。好，呢度就係媽閣山頂啦。話呢度即係頹咗啲喎，有間爛屋喺度，荒廢嘅舊屋，唔知咩嚟㗎呢座。咁咧呢度就冇乜軍事嘅建築喎，有4個躉喎，呢個唔知有咩用啊，但係係啊，落去望下，唔會纜車啊！呢度咁矮有纜車，係咪啲水缸嗰啲嚟㗎？以前係咯，冇啊，冇路啦，跟住就爆林咯，唔玩爆林喎今日，係咯，原路折返啦。下邊有個肥佬標喎，喂，依個正喎，定係霧嚟㗎？呢個唔知，呢個又要問下 AI 啦，翻去先問。而家唔問啦。哇！依條路幾好跑，風景又靚，又冇乜人。有啲似去咗淺水灣嗰啲地方跑緊，南區啊！呢日車都幾特別，喺轎車、黃豆先生嗰啲。我哋頭先買喺上邊咯，西望洋嗰度。靠咗入內灣。呢邊嚟㗎。睇先呢個，好又跑返呢條澳門半島環跑嘅路線啦。上次喺嗰邊跑過嚟，今次就調返轉，咁而家準備過天橋，過加勒比總督大橋，跑過去，幾有光影效果啊！哇！而家海邊好大風啊，正啊！起碼冇咁熱先啊嚇，有啲風。
擺咗個旋轉木馬喺度。我哋嘅目標啊，就過呢條橋。加勒比總督大橋，我哋慢速過去，咁啊向氹仔進發啦。咁澳門半島呢邊嘅山咧高晒，加埋6座啊，氹仔嗰邊就7座，而家都接近3點啦。前邊有個少少斜坡嘅，咁啊行一陣，就嚟到制高點啦，橋嘅制高點，好晒啊！又到咗 AI 導賞嘅環節啦。咁咧而家講咧就係呢個澳門加勒比嘅總督大橋啊，即係我而家行緊呢條橋啊。咁咧眼前呢座咧造型優雅嘅大橋咧，我就係澳門嘅開創者加勒比總督大橋。我哋可以叫佢咧舊大橋嘅。咁點解係開創者？因為喺1974年咧佢通車之前咧，澳門半島同埋氹仔咧只係可以靠船嚟來往嘅啫。佢係咧第一座連接兩地嘅第一座跨海大橋啊！可以話咧，澳門而家嘅繁華格局咧，就係從依座橋開始嘅。咁大家可以注意咧，頭先我行過嚟咧影佢咧，就見到一個好獨特嘅波浪形設計啊！咁啊兩邊高，中間低嘅，似唔似一條彩虹咧？唔單止咧美觀喎，仲為咗咧俾大型嘅船隻咧喺橋底通過，一舉兩得。呢個經典嘅形象咧，咁咧佢令佢擁有一個極之詩意嘅名咧，就叫做鏡海長虹，係過去咧澳門8景之一，係啦。咁咧呢座橋咧以澳門總督加勒比命名嘅，紀念佢咧任內咧促成呢項偉大工程啦。佢全長2.5公里嘅，喺過去近50年嚟咧，默默咁見證澳門飛速嘅發展咯。咁而家咧呢座橋咧主要承擔輕軌同埋應急交通，係咪啊？大家一晚上睇呢個 AI 亂咁嚟啊！大家晚上欣賞澳門夜景嘅時候咧，佢會發出燈光嘅。咁咧好吸引呢個攝影發燒友咧，係為佢嚟影相嘅。雖然後嚟咧有咗更寬、更現代嘅友誼大橋同埋西灣大橋啦，但係咧舊大橋作為開路嘅先鋒咧，佢嘅歷史地位同埋優雅嘅身影咧，喺澳門人嘅心目中咧無可取代嘅。佢唔單止係一座橋啊，更加係一座城市嘅記憶符號嘅。咁大家記住咧，澳門3座橋咧就淨係中間呢座澳門加勒比總督大橋係行得人㗎，其餘2座咧千祈唔好行上去，係啊，唔係咧就俾警察拉，跟住就罰錢㗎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跟住行完呢條大橋咧，就去係啦，眼前呢座山啦，小潭山啦，就喺面前嘅啫，係啦。我哋喺前面等啦，去 Google。好，我哋離開咗大橋啦，而家就向目標就係小潭山，搭電梯上去沙頭山，咁啊上呢個觀景台，咁啊跟住跑過去。有啲壁畫、浮雕壁畫作出嚟啊！氹仔瞭望台，1985年，唔係好耐歷史喎。
呢條小潭山2000環山徑，我哋就兜個圈咯，不過唔會兜到咁遠啦。呢度，跟住呢度上去睇撳咩嚟，我翻去。OK。OK， 我哋嚟到第7座山，澳門第7座山啦，小潭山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嚟到氹仔嘅第1座山啦，即係澳門行咗6座。咁啊，小潭山。咁啊，佢雖然唔高啦，但係因為咧，佢山腰咧有一條環山徑啊，就而家我哋行緊呢條啦，同埋一個巨型嘅圓形觀景台而聞名嘅。咁呢條走廊頭先我哋過咗啦。搭電梯上嚟嗰條應該就懸浮喺空中㗎喎，咁視野極其廣闊，可以咧遠眺呢個澳門半島嘅優美景色啊！咁呢度最大嘅賣點咧係提供一個觀賞澳門半島天際線完整側面視覺，大家從左至右啊，睇到澳門旅遊塔啦、新葡京、美高梅、中日大廈呢啲地標啊！佢哋共同構成咗呢個澳門呢座國際城市嘅城市封面。同時咧，我哋亦都能夠俯瞰咧整個氹仔市區、賽馬會同埋連接澳氹嘅3座大橋。頭先都睇晒啦。咁啊，小潭山係本地居民咧非常之喜愛嘅休閒去處啊！傍晚時分咧，好多人喺呢度散步啊、跑步、遛狗嘅。欣賞日落同埋璀璨嘅夜景，體現咗氹仔作為澳門後花園、舒適同宜居嘅一面。哇！呢個 AI 都廢廢地一啲內容。好，而家沿住環山徑行一圈，跟住落翻去，就跟住下一座咧就係大學山。大學山就係一座好細嘅山嚟嘅啫。咁咧，澳門就上面就係城市大學，大學山，咁啊好短好矮嘅啫，好快行完。咁我哋先行完呢座小潭山先啦。小潭山頭先上咗個高位，有個水缸，跟住而家落翻去，我都唔知佢咁啊。翻嚟啦！喺呢個陰涼就可以跑下，陰涼啲。偏腳馬路係落，咁啊落到去咧，我哋就跑完呢座第7座啦，小潭山完成。我哋追翻啲進度啦，呢座開心。睇清楚條路啦，唔好走出啦，記住。而家去七仔補給，呢個應該係最後嘅補給點啦。即係有得買嘢嘅，咁啊去到賭場嗰邊咧都有得買嘅，不過咧就要兜好遠路啊，咁唔入賭場噶啦。好，頭先喺安記食咗一個魚蛋米，跟住七仔買咗啲嘢食嘢飲，咁而家繼續出發去大學山，呢度上轉右上就係噶啦，矮矮地嘅山。OK， 大家好啊，又翻嚟 AI DeepSeek 導賞嘅環節啦。咁啊咧，
而家依座咧就係第8座嘅山啊，咁咧就叫做大學山喎，係啦，唔係學生嗰個學山喎，係一座山嗰個山啊，大學山啊，係啦，係呢個食字 get 嚟嘅。咁咧，顧名思義啦，因為咧山上邊有澳門大學嘅舊址啦，即係而家澳門城大啦，而得名嘅。咁呢座小山咧，深入呢個氹仔嘅舊城區啦，充滿住濃厚嘅文化同埋生活氣息嘅。咁咧攀登過程非常之輕鬆啊！轉個眼咧就到咗山頂啦。山頂嘅瞭望台我都唔知喺邊，可能封咗唔俾我哋入，可能喺上邊啦，唔知。咁咧係從嗰度咧，我哋望去咧可以理解氹仔發展嘅二元視角。請大家向右睇，冇嘢睇嘅，係啦。咁咧嗰度有咩紅頂白牆，充滿南歐風情的龍環葡韻住宅博物館同埋氹仔舊城區。我哋睇下陣睇唔睇到啊？係啦，保留咗葡式生活嘅悠閒同埋浪漫嘅。咁啊，大家再望咗啊，係大學嚟啊，係。咁咧就係銀河度假村，一陣都會經過噶啦，係啦。咁咧代表澳門嘅現代同埋繁華啦，呢種新舊並存咧，和諧交融嘅景象咧，正係氹仔最具特色嘅城市面貌。山上嘅寧靜同埋山下嘅喧鬧咧，形成對比，令人沉思啊！我講完都唔知講啲乜，多謝大家。係啦，咁我哋咧轉個眼咧，就上到山頂，就落翻。其實上咗山頂未啊？上唔上去望下？望埋咯，係咯。雖然我嘅路線冇畫佢啊，不過你都上去望下。係啦，係啦，我哋而家唔單止係啦行舊建築、行山，而家行埋大學啊，係啦。我哋今日係嚟旅遊嘅，唔係嚟跑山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各位，我眼前呢就係呢個大學山嘅歷史遺跡啊！你睇唔睇到呢座山？成座山呢已經變成澳門城市大學啦。咁呢度係唯一嘅，應該就係原有嘅山體嘅特徵。當然唔知有冇加工過啊。不過咁 raw 應該呢都係曾經嘅一部分嚟嘅。大學山係啦，未被移山填海嘅一部分。大家係細心欣賞一下啦。有好多草喺上面，亦都有幾棵樹嘅。係啦，做個記錄，有啲垃圾係啦，啲人抌啲垃圾落去。好，我哋拎住，我哋行完呢個大學山啦，行完大學山，大家都變咗大學山啦。咁我哋下一個第10座山咧就係大潭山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大學山落緊大學山，係。好啦，各位，我哋到咗第9座山大潭山啊，係啊，咁咧好，大潭海拔咧159米，係啊，咁咧與小潭山嘅名字咧就互相呼應，係氹仔嘅綠肺啊！呢度環境咧同原生態咧擁有完善嘅環山步道同埋瞭望台。哇！越搞越衰，搞咩？開翻個原彩先。好，係遠足同埋親近大自然嘅好去處。一個非常獨特嘅體驗係，大家可以咧搭呢個大潭山斜行電梯輕鬆上山。咁我哋而家唔會搭電梯啦，係咪先？係啦。而家咧澳門咧好少有呢啲設施，哇，好靚！呢度有個綠草如茵、綠水如茵嘅水塘，係啦。咁咧登上山頂嘅瞭望台咧，跟一陣我哋都會去瞭望台嘅。
係圓形嘅瞭望台啊，可以進行360度嘅全景觀賞嘅喎。但係最有趣係莫過於呢度係澳門絕佳嘅觀光點，因為山體非常接近咧澳門嘅國際機場跑道盡頭啊，我哋可以近距離咧，幾乎係平視咁樣睇到飛機嘅起降、巨大嘅軍鳴聲同埋重大嘅機身咧，就從機體嘅內過，感覺咧非常刺激，喺航空愛好者嘅天堂，同埋航空攝影發燒友嘅天堂。喺呢度咧都可以遠眺咧澳門半島到路氹城嘅璀璨夜景啊！視野咧就比小潭山更高更廣。好 ，AI 導賞完畢，繼續欣賞係啊大潭山嘅優美景色。所以繼續又要上啊！好，大潭山嘅制高點160幾米到啦，呢度應該有塊牌嘅，而家冇咗160幾啊應該。我就似紅花嶺嗰邊。係啊，綠色機槍堡喺嗰度入，呢度行入去應該。不過唔好行上去啦，係咯，後邊有條坑，呢個戰壕咁咪行入去。好，我哋落啦，跟住。呢座山都3碗青苔啦，呢啲地。不過今日就乾咗 ，OK 嘅。呢度都有啲機槍堡啊，啲機槍堡。好大級啊！似似地落筆架山，係嘛？係咯，又係啲大級石屎，係咯。撳1，好啦！而家我哋喺大潭山就搭升降機落去，跟住我哋就會穿過呢堆賭場，跟住跑去氹仔南邊嗰度嘅。依架升降機咧睇啲景幾靚。嗱，依個係澳門嗰個紅樹林啊，依個以前紅樹林嚟啊，而家你見劈晒啲樹啊，以前係好茂密㗎，而家劈晒啦。嗱，你見嗰邊咧仲有好多樹嘅，嗰邊就未劈，就係咁。以前仲茂密嘅，我想講，但係而家劈咗咧，好似個小地咁樣唔靚咯。寧願好似嗰邊咁樣好多樹咁樣。咁呢度有個活化，好似龍環葡韻嗰啲屋仔就喺呢度，右邊嗰度係啦，嗰度好多活化咗嘅屋仔，係啊。有啲葡式嘅屋仔。發展唔到，不如填平佢，整個好圍繞咁一個中央公園。佢又唔可以填平佢，因為要保育嘛紅樹林。你點可以填平佢啫？哇！大家睇下而家眼前呢個就係空中餐廳啊，係啊。用支吊秤咧就吊起佢哋喺空中食飯啊嘛。一陣會唔會跌啲鞋落去下邊㗎？跌啲碟啊，跌啲嘢食落嚟啊，係啊，即係佢隻腳唔會條條揼喎，條條揈喎，下邊仲要整個廣告牌啫嘛。我哋行樓梯。
我哋經過埋呢個新濠天地，跟住咧就會踏入呢個氹仔南邊嘅地區啦。咁咧就會進入翻呢個郊野嘅，係啦。咁啊開始天色都逐漸昏暗啦。咁啊應該到時都要開頭燈嘅啦。仲有4座山好似，等我哋行埋去。好，到石排灣水塘呢度啦。前邊會有個洗手間同埋補給點，可以浸水。跟住咧就上九澳水庫。我哋而家6點到，進入呢個路環東北步行徑系統啊。好，呢個又係斬一刀就行埋啦。到咗 Deep Sea 導賞嘅環節啦，係啊，天色開始入夜，但係導賞係唔會放棄嘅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呢個第10座山啦，就行呢個九澳水庫高頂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緊九澳水庫高頂，應該一樣，係啦。OK， 咁咧導賞重點：水庫風光、親子郊遊同埋生態教育嘅。OK， 咁咧我哋而家遠離呢個都市嘅煩囂，紙醉金迷嘅世界咧，啱啱離開咗紙醉金迷嘅世界，咁啊嚟到呢個路環嘅九澳水庫高頂啊！咁呢度係澳門戶外愛好者同埋親子家庭嘅天堂啦。整個區域咧環繞住九澳水庫嚟行嘅，修建咗平坦易行嘅環湖步行路徑啊，同埋更具挑戰性嘅家樂高頂徑。咁呢度嘅景色咧以清新嘅大自然風光為主啦，平靜如鏡嘅水庫湖面，四邊咧茂密蔥蔥嘅山林啦，空氣都格外清新。咁沿途咧仲會有大量嘅植物解說嘅，介紹本地嘅樹種啦，就好似一個露天嘅自然博物館，非常之適合咧帶小朋友嚟學下嘢嘅。咁咧我哋跟住就挑戰一條輕鬆啲嘅環湖路線，係啦，都可以有興趣可以挑戰一下登山徑，從更高處咧就望下水庫嘅外貌。咁我哋應該都係行環湖徑嘅啫，係啦。咁呢度代表咗澳門嘅寧靜啦、健康同埋充滿活力，係城市中嘅一片綠洲。好啦，轉頭再見，去到水庫再影，可以離遠眺望呢個紙醉金迷嘅澳門啊！哇！呢座巴黎人塔太靚啦，好。我都係中意行山多啲。九澳水庫高頂同預期有少少出入，係啦。我完全揾唔到條路咧，係去嗰個水庫嘅，即係個水塘嘅。信咗 Google， 咁而家睇翻澳門個行山 app 咧，係要兜好遠好遠好遠嘅路咧，先可以去到個水庫嗰度。咁我睇下可能 skip 咗佢算，我哋都行咗好多路啦，所以都當 KO 咗一座山。因為出咗少少狀況，咁而家就唔睇水塘，就當行咗啦呢座山，呢座九澳高頂啊！因為錯信 Google Map， 咁就原來睇返澳門嗰個地圖通係啲路係駁唔埋嘅，係啦，冇辦法行得通，只好返落山，繼續下一座山。我哋有 KO 一座山。
呢度最適合係咩啊？知唔知啊？賽車，賽車就喺度玩啊！好似唔係跑道賽道，好似係澳門嗰邊先係賽道，依邊唔肯定啊！依邊。OK， 依個位有水機，有廁所。咁我哋準備上呢個第12座山啦，係啦。使唔使補給？唔使補給就繼續。睇下邊邊先。而家我哋上緊路環中間山，亦都叫做中央山，係啦。咁啊，導賞重點：隱世小徑、海灣視覺、在地風情。路環中間山呢，係一座比較低調嘅山啦，佢靜靜咁咧，均立喺路環市區同埋竹灣之間，咁咧冇被大規模開發成為旅遊景點，因此咧保留咗更多嘅野趣、野外樂趣。攀登中間山嘅小徑咧，係本地愛好者嘅私藏路線，係啦。沿途樹木遮陰，環境清幽。當我哋登上高點咧，會獲得一個獨特而又親切嘅視覺。一邊係充滿漁村風情嘅路環市區，可以見到笑口嘅碼頭、船廠同埋色彩斑斕嘅居民，生活氣息就濃厚。另一邊則是優雅嘅竹灣豪宅區同美麗的屏風，將路環嘅兩種唔同風貌，傳統同現代、樸實同埋奢華，巧妙咁樣分隔又聯繫喺一齊。對於想深度探索澳門寧靜一面嘅朋友嚟講咧，呢度係一個不可多得嘅藏寶地啊！係啦，好，咁我哋就會經過路環中間山，就上踏石塘山嘅，好，就上山頂。左邊呢，呢條沿住山腰行嘅啫，叫做嘉樂徑，黑沙水庫嘉樂徑。我哋行呢條算啦。攞到個 GPS， 即係嗰個越野山人。20K 嗰個。攞唔到。如果攞到我就唔使自己畫，可以多個參考。好，嚟到呢個涼亭位，叫得耳鈴一定應該呢度上啦。望下個夜景啊！哇，正啊！呢邊係竹灣嗰邊，係啊，呢度有燒烤場嗰啲。燒烤場。係啊。呢個係咪黑沙環啊？海灘。好似係竹灣嚟嘅，呢度竹灣嗰度，係咪咧？好似都係咯，黑沙環咯，即係黑沙環嗰度好似黑沙環。哦。係啊，好，再上。係啊，呢條最快。指住媽祖聖像。OK， 我哋攻頂完成，咁啊嚟到見到媽祖神像。媽祖又唔係觀音。係啊，呢個媽祖神像啊，好大啊，係。咁佢就夜晚都開放，我都唔知呢度係咪開放啊，其實都係碰運氣啊，好彩冇封路。即係望住成個氹仔。係好宏偉，好誠心敬拜媽祖。我哋今日順利完成，係保佑保佑，係平平安安完成，好。成個澳門追人，發達地度。
係啦，哇！呢個媽祖嘅觀景台都唔錯，吊住佢哋啊！即係唔係拜關二哥喎，拜媽祖。見到呢個彩色嘅巴黎鐵塔。好，右邊呢個呢應該就係媽祖廟啦。不過太夜啦，已經閂咗門啦，下次再嚟睇啊。咁跟住呢，就第12座山踏石塘啦，呢個落去就係踏石塘噶啦。係啦，遠眺呢個媽祖廟。OK， 前邊呢個山坡上去呢，就係踏石塘山啦。咁呢就係各位，我哋而家喺澳門嘅制高點踏石塘山，海拔171米。喂，頭先嗰個大潭山呃咗我喎，呢座呢先係澳門之巔啊，即係氹仔之巔，應該都係澳門之巔啦。係嘛？即係頭先嗰個呃鬼我啦。咁山頂呢就有最顯著嘅標誌，就係宏偉嘅媽祖文化村啦。頭先啱啦，經過咗，同埋嗰座19.99米喺漢白玉媽祖雕像。呢座雕像呢面向大海，寓意保佑澳門風調雨順、漁民平安。從很遠嘅海上呢就能夠望見，咁啊成為路環乃至澳門嘅宗教同埋文化地標嘅喎。欣賞得山頂嗰種一覽眾山小嘅感覺非常強烈，我哋可以符合整個路環嘅翠綠山岳同埋婉轉嘅海岸線，遠眺對岸嘅珠海橫琴，日新月異嘅現代化城市天際線，以及浩瀚嘅南海，與澳門半島嘅繁華對比呢，呢度充滿咗開闢豪邁嘅自然氣息，山上嘅無線電站呢，都說明呢度地理位置嘅優越性。呢度係感受澳門自然壯闊同埋傳統信仰力量嘅絕佳地點。好，第12座山踏石塘山。好，大家望到前邊呢度有個波波，係啊，雷達站，係啦，有啲似大帽山波波，白色波波，係啦，應該係呢條啊，好漢波落，呢個呢就係踏石塘嘅山頂。我哋喺好漢坡落啊，喺呢度落完呢，古道呢，呢度跟住錦象農場嗰隻呢度行埋最後座山，收工，最後的最後啊，好。小心啊！嗰啲樓梯都比較大級。呢條路叫做好漢坡啊！我一見到名咧，記得我睇 YouTube 係有人教我行呢度落山嘅，係啦，捷徑。呢條又係唔知點解係一條灰路嚟嘅，明明就係咁靚嘅石屎樓梯。有咩睇啊？行中間嗰條路。咁啊，可以落翻咩咧？呢條叫做路環石面盤古道啊！好落，咁咧呢度咧一落咧接翻馬路，跟住咧就去金象農場行埋最後嗰座叩頭山就完啦。咁今日原本都諗住行呢個係咪呢個係龍爪角嗰個海邊嗰個海岸線嘅，咁冇計啦。如果行埋咧，真係9點10點先收工啊，搞唔掂。聽日要翻工，下次逆走，揾埋佢，所以我揾咗嚟啊！金象步行徑啊，上埋我哋走人啊！7點半啊，大佬啊！唉，聽日唔知點搞啊！放咗。點解會咁？我冇帶遮，你哋有冇？
哇，好多青蛙，小心啊！好黑仔，行到最後一座山，落雨啊！而家都幾大雨下，咁都冇計啦，行埋啦，上得嚟，咁啊無法提供呢個 AI 導賞啦，即係冇計啊！因為手機都開唔到，而家濕咗，乜仔都撳唔到。咁呢個金像步行徑咧，應該行個圈嘅，行一個圈，跟住就完噶啦，跟住就翻路環走人，係啊，葡撻都唔食噶啦，我諗，係搞唔掂，係啊，可能頭先同媽祖祈求呢個順利完成，唔夠誠心，係再誠心啲，係。媽祖唔該，可唔可以停一停雨？拜託，走啦！哇，上山頂要爆林添啊！我都唔明點解最後呢座山咁鬼高嘅啫。仲要落雨啊！撤退，行咗啲當行晒，好原路折返，而家搭巴士走人。我哋今日嘅旅程差唔多都完結㗎啦，係啦，而家就沿住馬路行返路環，跟住搭巴士走人。順利，都算順利，行晒13座山啊，係啦。當然有啲路都改咗啊，定唔知點啦，係啦。但係都叫行得晒，好似 total 30幾 K 啊！呢個今日嘅成績，行咗35.5公里，應該800幾爬升。就行咗9個鐘27分鐘，9個半鐘，黐線！今朝應該10點零出發啊，而家行到8點啊，黐線！好完，一日行晒澳門全部山達成啦，而家搭巴士返香港啊，唉，救命！